今次是計劃我的人生大事的，大家都只是問我們何時結婚，但是就問我怎樣結婚，是啦，之前呢就一直都是是啦，我是今天的賓客，擺低了$100人情了，已經不如不要結了，都是喂，我是星永，我是 Kyle， 我們去了迪士尼酒店，終於可以放假啦。不過今次不是一個 staycation vlog 來的，也不是一個普通的入樂園玩的 vlog， 我今次是來計劃我的人生大事的。何？這是什麼？因為大家都只是問我們何時結婚，但是問我怎樣結婚，是啦，所以我們今天就會在這條片上講一下我們究竟夢想裡面是怎樣結婚，不是 wedding plan， 是 pre-wedding plan， 怎麼這樣啊，是不是講起結婚這麼難受啊，信不信我換人啊，隨時的I'm very ready， 我不是姓陳的現在我們首先就入城堡先，但是城堡有什麼看呢？城堡啊，好啦，去看看先，因為是充滿浪漫的泡泡的，嚇得我啊，我現在先定定地的，個人我已經預好菠蘿架了，你恭喜曬，恭喜曬，這個空氣新人走過，我 feel 到下面的留言會是幾時到你啊？幾時結婚啊？幾時啊？幾時啊？幾時啊？我 feel 到呢條片將有好多説話聽我。我就嚟換咗你啦。現在迎接今日的公主，喜宴眾人的新娘。哦，好像是佢的親戚咁啊！哇！第時結婚就係咁啦。我望住個新郎。依家請新郎跟我講誓言。我温子健愿意你余佳欣为我合法妻子。差唔多手先。我余佳欣愿意你温子健作为我的合法丈夫。依家新郎新娘将会交换戒指。点解我咁紧张嘅？你到时准备戒指同膝头哥。哇！哇！哇！个喷泉劲。哇！个喷泉有料。交到貨個噴泉，一對新人即將簽署結婚證書。哇！喺度簽埋勁開心啊！兩位已經正式成為合法夫妻。掌聲，我哋一齊。我冇手。仲有兩位大家最喜愛嘅迪士尼朋友，獨一無二嘅米奇老鼠，同埋佢最愛嘅米妮老鼠。哇！咁講會唔會太 sweet 啊？哎，好搞笑啊！好開心啊！見到 Miki 同 Mini， 其實好勁喎！成個樂園的 background music 同埋個噴水池配合曬，即基本上我前面都失神嘅啦。OK， 如果新郎係我嘅話，係點？即係成件事咧，有城堡做 background 咧，之前喺酒店咧，有一種我去咗一間房嘅感覺。係啦，而家我喺一本書嘅感覺。一打開嘅個城堡搭梯飛出嚟。頭先咧，我哋已經睇曬成個咧證婚儀式啦，就係、是、一對新人咧就會喺我哋兩邊親友中間下嚟啦，同埋我管家主持呢個節目啦。一聽到 I can show you 咁樣，我就有少少都幾進入狀態。其實我想講個噴水池配合得好好，宣誓完成咧一齊哇咁樣。跟住嗰個感覺好澎湃啊！跟住就可以坐喺呢一度啦，然後打開簽名啊！我簽咗啦，簽咗簽埋條喺度，冇法律效用㗎呢個。我都未簽，我唔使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等我仲有機會轉台㗎嘛，感受下個氣氛先。到時我哋就係咁樣，好啦，我 enjoy 完了，我 enjoy 完啦，係啊，我呢個已經列入咗我個範圍入邊啦。你是男家定女家噶？系咯，我哋签个名先啦。最重要你都要俾翻封人情啊。系啊，人情俾我得噶啦，我有袋。俾人情，俾人情。两人先。我想问下，几时到你两个啊？喂，而家咯，而家咯，人情咯，人情。诶，真系揿紧咯。哇！我对你好好噶，我会俾$100你噶。人情呢一嚿水仲话好好，攞埋去坐一埋。系啊，自便啦，自便啦，$100就冇酒水提供啦，自己食好啦。就係咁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嚟到第二個場地啦，係佢憧憬多啲嘅，就係另一個位咧都係可以俾大家證婚同行禮咧，就係喺呢一個草地。即係如果要我揀嘅話，我中意呢個多啲，因為佢證完婚之後真係可以同啲親友有啲時間傾下偈咁，同埋呢個位好似 private 少少咧，好似自整一個啲咯，好似一個我屋企個後花園。係啦係啦係，你都咁覺啦，練習。
練你個頭，一日未求，一日都唔可以練啊！有冇人要客串啊？我個姊妹啊，我係律師啊，你係律師，你哋宣讀誓詞點讀㗎？呢個 Disney Fairy Tale Everyone's in a while Love gives us a fairy tale Stop 恭喜你哋，禮成幼稚園三班嘅女同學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唔係要俾錢啊，係律師費。哇！我封起恭喜，我封起恭喜。哇，未開工喎，靚女，而家晏晝十二點啫，唔係夜晚喎。你馬嚟㗎咋？我等緊個王子啊！你搞清楚，我係馬夫，唔係馬。叉！但係點解我叉？我咪司機。係咯，我先係叉嗰個。你係只馬啫。我係馬夫啊！講幾多次啊？我 feel 到啲親戚會係咁喺呢度影相。真正的玻璃鞋，冇錯，勁靚咯！迪士尼係會將中間呢一個 area 咧做咗一個主題，佢係分咗五個主題，呢個深紅色嘅中式，好靚啊！係新娘新郎個位啊，勁 Q 啊！咁所以咧，啲賓客見到就一眼就望到啦，即係其實本身都係眼望到嘅，因為覺得好浮誇噶嘛。但係勁得意喎，佢張凳原來呢個好笑，呢個呢個我會要咯，好 Q 啊呢個，搞笑，我放喺我個頭。我是王子，因為勁似青蛙王子的皇冠咯，夠細個。係啊，勁 Q， 唔係假花，是真的鮮花，好癲咯！擺真花喺個台度中間。好，大家望完鮮花之後，望我哋呢一邊就牛糞啊，識玩識玩。係啊，我係今日嘅賓客，擺低咗$100人情㗎啦，已經。勁少打巴。我聽電話，我唔係咁樣聽，我係咁樣聽。喂，遠啲啊！你要好大隻耳仔。哦，你揾 Cherry 係嘛 ？Cherry， 好好啊！你聽你。得得，你係我耳仔上面。佢完全唔知道我做緊乜嘢，仲話我傻喎。飲杯，咁樣玩嘅原來飲杯喺度正。佢呢度咧話係參加婚禮咧都有機會係有呢一啲小食嘅，所以而家我哋有少少係試菜嘅成分。仲有好多等大過嚟望下。其實咧戴頭紗咧係我一個底線嚟嘅，而家做嘅所有關於 wedding 嘅工作咧都係一啲唔係真正結婚嘅工作啦，所以盡量唔會將佢變得太真實。所以頭紗呢樣嘢係我要留翻我結婚嗰時。不過呢、這個Mickey 老師 OK， 佢冇一揭就 OK 嘅。係啦，唔可以，因為揭嗰刻我一定會喊。做咁樣。冇錯，勁可愛啊！有個再細啲嘅玻璃鞋喺入邊啦，呢個係大啲嘅玻璃鞋，入邊係細啲嘅玻璃鞋。係仙女教母嘅麵包棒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跌咗好多隻高踭鞋啊！你只腳邊有咁細啊？你指甲都著唔到啦。會，我哋已經翻到嚟酒店房啦。由於今日嘅行程太緊密，同一般嘅新人係一樣嘅，非常之有代入感。原來要走三場，就算係同一個地方都係咁攰，所以我哋買咗外賣啊，俾大家睇下我哋嘅晚餐啦。魚香茄子，仲有口水雞嘅代表。呢位先生個 pose 成只青蛙咁，大腳白星人。噔噔，哇咁頭咁暖嘅，我個頭點解可以？我喜歡去這裡，每一個都有一個七個小矮人來的，好可愛。這三支可以拿就是紀念品。今天我會浸肉。喂，什麼事啊這位先生？這個飛沙一點。哇，漂亮的飛沙一點，那樣不同一點。阿祖雲。我吃東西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明天我們就會入樂園玩，真正這樣是聖誕節的樂園。我覺得每年聖誕的迪士尼都是最漂亮的，還有我們第一次公開我們婚禮的一些小幻想，都做了很多情景劇。那些情景劇不過我們現在真的純搞笑，
雖然我哋都係行搞笑路線啦，真人。嚇、啊！我婚禮係諗住行搞笑路線。到時我哋 hold 起個場，然之後咁樣跳都真係幾攰。個婚禮未完，我已經暈咗。叫啲賓客一齊跳。仲要冇得食嘢，我到時。一齊嚟。就係睇場地都咁攰啊！我真係完全不敢想像，如果你要走好多個場地，都真係幾辛苦，仲要隔教喎。不如唔好結啦，都係。唔係唔好結，唔好搞咁多嘢啫，結可以結嘅。希望都俾到啲意見，或者俾大家了解到更加多唔同嘅 package。係嘅，最大嘅問題係咩？而家我哋就喺三個 package 裏邊揀一個，決到最後可能三個都做曬。啊，我又想喺户外啦，但屋企又想擺酒喎，然後但我又想喺城堡面前證婚喎。幾多迪士尼 sponsor？ 搞唔掂啦，要出呢招、作為一個男朋友嚟睇件事係開心嘅。其實有一下我好記得係食緊飯嘅時候，無端端播嗰個音樂咧，你都好有嗰個 feel 喎。係有嘅，係有的。即刻入咗戲啊！係有嘅，同埋佢周圍啲裝修啊，佢啲擺設都係好迪士尼。你喺出邊係揾唔到呢啲嘢，你真係俾幾多錢都揾唔到。係，因為佢總有啲位令你突然 boom 跳出去咁。但係嗰樣嘢你覺得係真係好理想，但係有少少遙不可及嘅。係啦，如果可以喺度結婚，係都係一件幾浪漫嘅事嚟嘅，唔使咁緊張。呢、這個真係。都 on the list 啫，系咯，等大家可以了解多啲，睇下你哋有冇啲咩 idea 咧。好啦，我哋唔讲住，我要食嘢，休息下先。听日又要入去，我哋哇！我都燈飾啊！呢度有冇最中意嘅點點燈啊？係啊，你全部都中意。哇！走啦！黐線！哇！哇！好多啊！好識啊！見唔見到啊？你哋呢度？哇！送俾你哋。雪中送雪啊！好 pose 啊！有人。等先，嚟多个，嚟多个，一、二、三，喐嘅。哎呀，唔得，嚟呢个。嚟多个，嚟多个，哟。OK。好靓啊，好得意啊佢，记唔记得佢啊？仲有落雪啊，呢度劲浪漫啊，成个环境，劲多点点灯啊呢度。哇！我好耐冇玩過呢個啦。我成日都想玩呢、這個，因為我覺得旋轉木馬浪漫。會，我哋今日嘅行程圓滿結束噶啦。冇錯，呢個智障女友 FF 迪士尼結婚大功課已經做完啦。哇！同埋咧，我非常誠意推介大家咧，一定要嚟 Fantasy Garden 嗰度影相同埋玩木馬，因為超級浪漫。有飄雪啦，有你最中意嘅點點燈啦。係啊，我最中意點點燈。頭先我喺嗰度咧影咗半個鐘相嘅。嗰度已經半個鐘頭啦。係啦，冇錯。至於我哋到時係咪真係會好似我哋今日講嘅情況去結婚，唔話你知，到時就知。係啊，到時大家早啲通知大家嚇。好啦，拜拜，記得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。拜拜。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如果我哋結婚？有邊個會唔到？估唔到啊！你開估咯喎，就係招呼唔到，拜拜。